好，大家好，咁啊12月30號啊，星期一啊，星期一嘅夜晚啊，12點正啊，有我 TBF 佬。喂，12點正啊，好尷尬喎！究竟係星期二嘅凌晨啦，定係星期一嘅夜晚咁樣？嗱，而家講嘢嗰度已經變咗星期二啦，你話啦，係咪先？啊，各位好，我係思思。所以咪30號咯。喂，好啦好啦，今日講乜嘢？嗱，又錄音啊，做咩事啊？回光返照啊，啲人話我哋。喂，直情係啦，係咪可以堅持到2026年㗎？全年日日錄。佢堅持到2026年啦，1月1號即刻變噶啦，打回原形。係啊，3個星期見唔到人，1個月錄一次係咪啊？我真係好耐冇試過咁樣錄音法喎。係啊，小編話冇時間做兼職啊。嗰時候我有車嘅時候咧，成日車去屋企樓下，接你咁嘅死人頭。嗰陣時幾好啊，我一落樓下有得錄音啦。你啊好啦，我唔好啊嘛，成日揸車去樓下，去送外賣咁樣。你一講開揸車，我諗起嗰條咪標嗰條柱啦，我諗起黃海芹啊。阿 Chris 又開演唱會喎，3月啊又開啦，我唔知點計條數。佢話自己咩啊40周年演唱會喎，喂咪住，早3-4年你先開35周年嘅啫喎，35加3最多加4啦，都係39啫，點解佢就40周年啊？雖然我冇參加啲咩奧林匹克數啫，但我都起碼識加減數啊嘛。喂，點先？點計條數？喂，你平時咧又話睇啲咩星座長相啊、農曆啊、新曆嗰啲咁樣，係咪咩閏一閏啊、加1年啊嗰啲咁啊？一係再唔係咧，就話39迎接40嗰啲咧。黐線啊！你而家埋單就話加3年啫，天地人你知嘅。我唔知佢咁多啦，可能唱到跨年嗰啲咁啊，好似頭先咁啊，12點鐘，你話點計啊？乜嘢啊？唔係12月啊，出年3月先係紅館開啊！哇，開紅館喎，犀利喎！蔡楓華攞唔到個期喎，佢攞到紅館個期喎。仲有啊，佢賣成1000蚊張飛啊，最貴1080啊！喂，喺得紅館開嘅開咁嘅價位咧，唔通開680咩？最貴嗰啲飛唔可以噶嘛，蝕本咩？仲有啊，點蝕本啊，大佬蝕本唔係啊嘛？計呢個周年紀念咧，係計佢出道嗰日，可能佢開第一場啊39周年，第二場啊40周年咁樣咧。你黐線啊！佢打算出道啊嘛？佢計佢打算出道嗰下啊嘛？唔係喎，阿 Chris 話你知啊，喂，真係好尷尬嘅喎。點解咁講咧？喂，佢83年錄第一首歌喎，跟住84年入港台，跟住之後咧差唔多86年參加咩 ABU 歌唱大賽，87年先正式錄再遇嗰首歌嘅啫。所以你照計嘅話，你83年入行又得，87年入行又得，任佢講嘅啫喎。哇！你咁樣講嘅話，由 Chris 想有念頭做歌手計起，而家開50周年演唱會咯喎。念頭開始啊！如果玩念頭我就唔係咁講噶啦。佢小學嘅時候有寫我的志願嘅，佢嗰時候話我想做歌手，咁就死火啦。佢幾歲開始嘅話，咁啊唔止50周年噶，60周年都嚟緊噶啦喎，可以同我收歌一齊玩噶啦喎。胡楓、黃海芹兩兄弟拍住上演唱會咁都得噶喎。喂，兩兄弟兩爺孫係嘛，都爭成20幾30歲噶係嘛？差20幾30歲，又兩爺孫唔係嘛？喂 ，Chris 今年64歲嘅咋，收歌係咪成90歲啦？64歲咪啱啦，阿基哥李龍基都74啫嘛，大佢10年啫嘛。哇！你無啦啦講下基哥做咩事啊？喂，你李龍基 hit 㗎，以前好多歌㗎。今晚去食西餐，我一生將野扮。哇！呢首咩歌嚟㗎？浪子嬌娃，你有冇聽過咩？好難聽喎呢隻歌。喂，好難聽唔係問題啊，你識唱先係問題，點解你會識唱㗎？嗰陣時候聽收音機啊嘛，商業一台啊，我有聽㗎嘛。哇！聽埋啲咁難聽嘅歌你都記得啦，記晒入腦啊！你個腦真係唔知裝乜嘢㗎啦。仲有 TVB 電視劇主題曲你有㗎。不要恨代價太驚人，怕用情能萬變不定。哇！你咁都識啊？即係攞鼻哥唱歌好難聽㗎，我好怕聽佢唱歌㗎。不過佢有首歌你真係一定識㗎。不要金不要銀，只要一碌棍，來護守這稻田。喂，真係聽過。梗係啦，最 hit 啲首噶啦，話你知啦，叱咤我最喜愛歌曲嚟噶。哇！佢如果重新翻唱啊，不得了咯！唔怪之得而家咁多人，真係不得了啊！仆街走撚晒啲人。唔怪之得而家仲有咁多人請阿基哥唱歌啦。原來咧就係你呢輩啊，全部都記得佢啲歌，可以跟住一齊唱啊，集體回憶啊！你講清楚，唔係我呢一輩，玩下手係我媽嗰輩啫。我嗰輩聽邊個咧？聽阿 Chris 嘅。阿慧嫻憶年嗰啲啱我聽啊！我知你中意阿 Chris，佢次次開演唱會你幫佢宣傳嘅，所以今次就專登攞出嚟講。咁人哋幾廿歲就仲開40周年紅館演唱會喎，紅館喎，你唔係俾佢係嘛？幫佢賣廣告咧，出年3月6號、7號都得啦，係嘛？話晒我以前都俾佢文青形象吸引咗。喂，佢真係香港差啲咬翻直嘅。黐線！喂，佢當年咧真係第一代文青嚟嘅，完全係一個唱作人才子嚟嘅，真係幾好嘅。係鬼第一代黐線啦！咁 Danny 仔係咩啊 ？Danny 仔係初代，呢個係第一代。初代第一代講鹹嘢嚟㗎。黐線嘅，我喺度亂咁兜嘅啫嘛，唔好踢爆。你麻甩佬講埋啲乜衰嘢啊？專係講啲嘢話你聽，我最憎你呢樣嘢嘅。喂，
黐線！我個台娛樂台，你咁你講鹹台咁樣啊？我邊有啊？我明明講緊娛樂嘢，你搞到好鹹嘢咁樣。你又講個台嗰個台啊？喂，講翻嘅咧，黃凱芹開演唱會啊，喺網上面啊好多留言喺度講啊，喂，求下你今次真係唔好揾周慧敏出嚟再做嘉賓啊，好驚啊！我懷疑一句嘢係你寫嘅，唔係我寫，都好多人係咁諗啦。Vivian 而家唱唔到啊，唔好再揾佢出嚟啦，走晒音啊，冇氣啊。係你喺度掃場啫嘛。唔係我掃場嘅，近來 Vivian 唱歌嘅時候，好多人貼上網啦，真係好恐怖啊嘛。跟住又有留言就話啦，喂，不如揾余劍明出嚟啊，知唔知係余劍明啊？港台 DJ 余劍明啊，我梗係知啦，佢哋合唱一首《流離所愛》啊嘛。喂，我好想聽佢哋唱原識裝。嘢喎。梗係啦，當年好多同學仔啊，啲情侶之間真係留學啊、移民嘅時候，好多時都係唱呢首歌啊，點俾對方聽㗎。即係我嚟撇女啊撇仔嘅時候嘅金曲嚟啊嘛。唔係啊，係玩異地戀啊，好長情㗎。呢隻合唱歌你又識啊？喂，咁啊仲有一首啊，佢同梁雁翎合唱邊一首你記唔記得啊？咩像霧像雨又像風啊？梗唔係啦，那裏的天空不下雨。哦，呢首我識啊，哪裏的天空不下雨啊嘛。你識普通話啫，係鬼識呢首歌咩？唱兩句嚟聽下。喂，我從來唔唱歌，你知啊？咁我開演唱會，你開棟篤笑啦，咁巴閉。同你一齊開啊，好多老友想聽啊。我開咗啦喎，早幾年呢一到你喎，喂，仲有啊，好多人叫你開演唱會啊，等住課金啊。我等40周年先啦。近定咗40周年我冇啊，唔係啊嘛？黐線，即係想做歌手40周年啊，你已經過咗啦係嘛？我哋講咩？冇嘢冇嘢。喂，講完黃凱芹未先？喂，好似仲有。喂，有啲人就柴佢台啊，話佢咧，喂，呢個演唱會海報幾靚啊，好似佢以前咧情深原似嗰個取比風套咁樣，有個挨而打斜咁樣啊。喂，係喎，睇落去咧有啲似係80年代啲唱片風格啊。嘥氣啦，佢成個人都80年代噶啦，佢個造型嗰套衫金光閃閃嗰啲咁嘅西裝，邊有人着嘅啫而家？喂，有喎，而家基哥出嚟登台都仲係着緊啲類型嘅衫啊。基哥執粉紅色添，叫 Chris 染乜執啦？喂，佢之前咧染過金毛㗎。喂，真係唔得啊！而家唔好搞咁染頭髮啦，真係唔興啊！紫色嗰個俾人屌啦，喂，紫色頭嗰個俾人鬧啦。哇，你跟住又黃標啊？唔係啊嘛，嗰顏色頭髮都唔俾。我唔知啊，到時係咪黃標？我同啲老友報告啦。唔使報告，全部正經嘢，最唔正經都係啲網友嘅啫。佢話黃凱芹依家唱歌咧太有風格，太獨特啦，個唱腔頂唔順，寧願聽唱片。喂，咪住，佢都算獨特。跟住幾個網友就話啦，喂，張學友咪仲獨特，唔係啊嘛？跟住啲人話張生啲歌我唔聽噶啦，咁講。唔係唔聽，係聽翻唱片版啫。喂，真係唱片嗰啲真係好好聽噶，尤其是初出道嗰啲，佢頭嗰幾隻唱片我好中意噶，尤其是佢嗰個愛你多一些演唱會，即係個舞台有朵玫瑰花嗰個咧。哇，咩年代啊？90年代啊，同而家30幾年前啊。嗰陣時候佢唱乜嘢啊 ？Without you, without you 啊！別戀啊！因為佢 Without you 佢哋唱到 Without you, without you 咧，佢係咪印度人嚟㗎？其實阿 Chris 就有少少似印度，張學友應該唔係。佢唱英文唱到咁樣嘅。不過另外一隻歌別戀真係非常好聽。而家咧對唔住啦，以前有初出道嘅時候就好多感情，好少技巧。而家咧出嚟講就好多技巧。跟住下一句係咪全無感情啊？嗱，呢個你講嘅啫，我就冇講過。哇，你擺到未留空俾我講，裝我彈弓嘅。你個身仲裝得落一個彈弓咩？都肥到你咁樣，擔唔起啊！喂，講完呢單嘢咧，我趁機會話單嘢俾你聽。台灣個演唱會啊，戴佩妮啊，呢度有多通常唔識噶啦，就話咧咩？佢話取消演唱會，不過佢今次嘅藉口咧就唔係嗰啲大陸嗰啲咧不可抗力嘅因素，佢淨話咩啊？因為賣飛賣得唔好啦，咪取消咯。啊，好嘢，呢樣抵讚。哇，咁坦白真係好少可喎。喂，唔係個個都係咁噶，近年就得佢一個坦白嘅咋，其他啲個個都係不可抗力，不可抗力，不可抗力，即係唔好賴人啦。有啲好明顯係不可抗力，有啲真係好似戴佩妮咁樣啦，真係賣飛賣得差，都喺度左賴右賴咁樣啊。總之就唔可以話俾人聽自己唔受歡迎。喂，戴佩妮一隻歌好好聽噶喎，阿憶蓮都翻唱過嘅無賴喎，真係好正喎，好似話緊你咁樣。哇，好有 feel。你讀到無賴咧，我都唔知講乜嘢。無賴係嘛？我識得鄭中基嗰首。屌你識啲咁大路嘅歌啫，佢真係好聽噶。不過算唔好講佢先，我就係講呢一啲人咧開演唱會咧，好似輸打贏要咁樣，賣得唔好嗰啲咧死都話不可抗力，寧願取消佢。喂，以前啲人咩係咁樣噶？你賣得好我唱得落力啲，就算賣得少嘅話，7成6成我都照開噶嘛。而家唔係噶喎，直情佢戴住頭盔就取消噶啦喎。喂，最慘就係你以為自己好受歡迎會呼噶嘛？點知一開嘅時候賣得嗰2-3成飛，真係唔開好過開，成本都吸發唔到啊！戴佩妮都係咁講噶，話真係太高成本啊，所以咧唔開算啦。嗱，佢唔開算呢樣嘢咧，我純粹係讚佢老實嘅啫。但係以前冇咁嘅風氣嘅，總之好唔好佢都照開嘅。不過算啦，我哋唔好踩人哋台啦。
就算早排聽到個教主演唱會啊，將演唱會啲飛去得好慢嘅，但係唔好理，一樣照開。個氣氛仲好好，我上網睇嗰啲片段啊，好唔錯。尤其是阿 Jack 開嘅時你候，慳啲啦，佢上網啲氣氛睇到啊，聽到個現場反你知咪 set 到觀眾席咩？扮晒嘢。聽到現場反應噶嘛，尤其是阿 Jack 佢開嘅時候咧，啱啱係宏福苑嗰個火災之後佢開噶嘛，佢好多改動係為嗰個慘劇而做嘅。當其時嘅氣氛咧，真係鼓勵到大家咁樣噶。個動機又好嘅，做法係相當之好添，但係個氣氛好唔好我真係唔知啦，我冇你咁叻，夾住個手機睇咁細細嘅熒幕，你睇得氣氛好嘢。聽到現場嘅反應同埋睇到個畫面，我都感動噶嘛。你年紀大咗真係好易感動啊！同我講嗰刻錄下音都眼濕濕咁樣喎。你都係啦，唔好成日話我啦。好啦，唔好講呢單啦，又講下一單啦。你偶像喂，講開下一單咧，真係年紀大咗咧，好容易感動。你偶像就係咁啊，成龍啊，71歲啊，而家先嚟想做慈父啊。我71歲啊，佢都係咪係喎？佢都真係71歲喎，又係基哥讀緊4年班嘅時候，佢讀緊1年班喎。對唔住啊，各位老友，一個劇玩幾次啊？但係你動機真係好好笑，好想講。啲老友話你收多啲風先好講佢喎。收咩風啊？我識佢啊嘛，戇居收風，使你收風咩？佢知佢咩人啊？喂，好啦。成龍你都識佢，你都知佢係咩人喎？點啊？佢而家話同房祖名啊，即係佢個仔啊，感情唔好喎。呢句嘢佢講冇乜說服力啊，佢個仔講就有說服力啊。我同我老豆感情唔好噶，咁就啱啦。總之佢話自己同阿仔感情唔係幾好啊。房祖名咧一年咧通常只係打一次電話俾佢嘅啫，冇乜事咧就唔會主動聯絡噶啦。咁我試過一次啊，父親節打俾佢啊，同佢講啊父親節快樂嗰啲 friend 啊，咁啊講嘅時候，佢跟住鬧個仔啦。咁黐噶佢話個仔做咩事啊？你係關心嘅話就唔會淨係1年打一次嚟啦，咁樣啊？佢直情話好驚阿仔打俾佢啊，因為一打電話嚟咧就有問題噶啦，打俾佢啊，打俾老豆啊就有問題喎，咁樣諗個仔噶喎。跟住啊，明明咧想祝福下嘅啫，佢直情點樣啊？同個仔講好晦氣啊，以後生日唔好打俾我，父親節唔好打俾我，應該日日打俾我，知道嘛？咁樣啊，即係咧其實咧，黐啊你都口氣上咧就好似好強硬，其實希望個仔咧可能咧即係多啲打俾佢關心下佢咁樣，但係一講到咁咧，阿仔聽落去啊，喂你咁樣硬邦邦咁樣講嘢，好似發晦氣咁樣，跟住個仔啊直情唔打俾佢啊，有咩事揾個助理去聯絡佢算啦。梗係啦，天王巨，我打俾你唔通等你鬧我啊？你黐嘅。你老婆啊，林霍嬌嘅話啦，你唔好打俾我啊！我聽你把聲咧，梗係有啲嘢噶啦，唔知出邊啊搞單咩出嚟咁樣唔通？咁諗你啊，都黐嘅。應該都係咁諗啊。總之阿成龍就話咧自己唔中意啲咩儀式感。我單花買水唔好搞啦。喂，你講到單花買水咧，佢話自己咧中意儀式感啊嘛，黐線噶。去拜山嘅時候咧就唔係睇日子嘅，初一啊年30都可以拜山啊。喂，幾好啊！全部冇人冇車嘅，成個山得自己一個，佢中意咁喎。喂，咁樣嘅。咁啊唔係講笑啊！呢樣嘢我撐個大哥喎，即刻 friend 啲嗌翻大哥先。喂，我都係咁樣嘅喎，我拜山我拜我老豆，我都唔係正日去拜嘅喎。即係我意思係話佢咁樣嘅諗法同一般人唔係咁噶嘛。好多時咧就係父親節、母親節一啲咩佳節嘅時候，陪思親嘅時候打俾佢問候下，好正常啫。咁佢唔係喎，打電話俾你咁樣冷言冷語，仲唔嚇走你啲仔女咩？咁啊係啊！喂，肥佬話時話，其實咧，如果我真係行先過你嘅話咧，喂，真係唔好揀正日嚟拜我怕嘈嘅咪。喂，點睇咧？無論身體年齡啊，各方面咁樣咧，我都好難行後過你㗎係嘛？我都係咁假設啫，我都係預你行先我嘅。你咁樣㗎嗱，總之而家咧成龍啊想做慈父啦，就話咧自己年紀大咗啊，自己冇咁執着㗎啦，性格都慢慢去軟化咗㗎啦，就希望咧同個仔啊可以平平安安、快樂咁樣去生活啊，希望個仔咧開心就好啦。喂，阿仔今年43歲，咁你係啱啦，你做父母就希望啲仔女健健康康嘅啫，唔通真係望子成龍啊？吹，你個底咁花。喂，佢個仔個底都好花㗎，雖然話咧表面上佢又冇孫啦，但係唔知係咪㗎嘛？你知啦，老豆出邊咧都有個女啦。阿房祖名咧究竟結咗婚未？有冇孫？我同你唔知啫，成龍都唔知知唔知？但係咧可能突然之間有人走出嚟咧話佢個仔好奇啊！咁唔知事實嗰啲，我哋唔好假設佢，唔好屈佢先。咁啊講翻成龍先啦，其實成龍遇到個問題咧，喺呢圈好多都係咁樣嘅。哦，你真係而家幫大哥揾藉口啦係嘛？唔係啊，尤其是好多演員啊，尤其是紅嗰啲明星啊、藝人啊，一年365日，好多人要開工啊嘛，咁邊得閒嚟你個屋企嘅啫？咁如果你唔到個屋企咧，靠另外一半係你啦。咁死火啦！另外一半可能錫個窿啊嘛，你出去撈完個開完工翻到嚟，你又好錫個細路啊，咁啊死啦！啲細路仔淨係中冇人教，咁啊死火啦！咁啊細路仔又冇父愛又冇家庭溫暖，咁死啦！家庭教育好緊要噶嘛，所以有時咧我好佩服嗰啲咧演員啊，尤其是咧女演員嗰啲，我嫁咗我真係識影，我真係唔撈，我淨係嗰度湊細路，等佢大啲嘅時候出翻嚟再拍戲冇所謂。你咪講緊阿柏芝啊，幾個仔教得幾好喎？嗱，教得好唔好我真係唔知，我好怕細路仔啊！一坐埋嚟嘅時候咧，又掠地啊，又喺度冇禮貌啊，呱呱嘈又大叫啲，我就好撚憎嘅，我真係好怕細路仔嘅。總之今時今日我見到阿成龍喺度扮慈父。
乎咧，真係 sorry 啦，我對佢咧真係完全冇嗰啲咁嘅，即係可憐佢啊，希望佢重拾親情嘅感覺。你唔好淨係顧住個仔先，你有冇顧埋個女啊？話晒同你有血緣噶。喂，你數呢單佢輸晒嘅喎，你冇得講嘅喎。我就係想講啊，你今時今日做電影宣傳嘅時候，想話同個仔啊咩疏離啊，想重拾親情呢啲嘢，真係唔好講算啦，成龍。咪係咯，你搞宣傳品，但係有嘢講啊，大佬仲講呢樣嘢，俾人哋嘅傷口撒鹽咩？雖然人哋都未必痛。都唔係啊，卓林都仲係好後生啊，真係冇父愛冇屋企啊，好慘啊！卓林好 friend 咁樣喎，咁佢跟阿媽姓叫吳卓林。咁 friend 有冇封翻20蚊利是俾人哋啊？喂，我見到佢，我唔介意封20蚊俾佢喎。喂，佢同你三唔識七，你一封20蚊俾佢，我日日見到你喎，兩梳蕉咁上嚟啊！你唔係啊嘛？喂，做咩事？呢幾阿呢？堅就放你入嚟嗰個好嘢喎，喂，做咩事？呢排你開咪成日都問我攞錢嘅。市道唔好啊嘛。啱我爛腳嗰啲咧，澳門嗰啲咧，喂肥哥哥攞20蚊嚟使下咁樣嗰啲咧，哇！你真係拗到咁都有嘅。係啊，呢排六合彩又唔中啊，喂好啦，認真講睇下波啊又要，喂，嚟緊1億啊，新年金多寶啊，記得買啊。 1月頭1月3號好似係啊，總之買定先就冇衰啦。你黐線啊，總之中定先就冇衰啦，我寧願中我唔寧願買嘅。吓，唔買邊有得中啊？好啦，大家留言訂閱讚好，有時間有數據睇一嚿片啊吓，冇時間冇數據嘅話算數唔好睇啦，費事益個肥佬。咁樣啊，益啊小編啊。好啦，今日到呢度啦，拜拜。今日次好生性啊，我哋呢排。OK，好啦，拜拜。拜拜。